有種男人，你同佢喺埋一齊會好開心，但係要你嫁俾佢，你又唔想。我哋係兩個世界嘅人。10月天，傍晚就吹南風，朝北晚南，半夜東。聽日一定會好天啊！係咪真㗎？你又知？天文台你可以唔信，但係行船佬嘅說話你一定要聽。嗱，仲有啊，閃電嘅時候呢，北閃西南風，東閃雨重重，南閃打大風，西閃日頭紅。行船10幾年就係學埋啲咁嘅嘢啊！唔係點啫？大海茫茫，男人老狗咪對住幾隻海鷗咯。你有冇聽過有人話啲海鷗呢，就係每個水手死咗之後嘅靈魂，佢哋會返去以前行船嘅地方，返以前啲老友嗰度扮緊嘢食啲海鷗呢？一定係你以前啲老友。我叉大吉利是過你啊！我就算死咗都唔做海鷗嘅，成日飛嚟飛去，仲辛苦過乜？死咗咪一了百了咯。唉，5大洋7大洲，邊度冇我腳毛呀？我而家邊度都唔想去。咁你想做咩嘢呢？我就希望有一日能夠喺度開間餐館仔，門口對住大西洋，每晚收咗工攞張凳出嚟，吹下海風，飲下啤酒，都唔知幾爽喎。同埋賭下13張啦。唔到啦，不過我諗到嗰陣時啲 friend 都走晒，剩翻我一個人，或者連你都走埋啦。或者我唔走呢？唔走咪一齊望住個海咯。咁間餐廳叫乜名好呢？你同我諗下改乜名好？等我諗下先啊。你英文班個先生咪幫你改咗個英文名嘅？啊，係啊 ，Samuel 嘛 ，Samuel Pen 啊。咁就叫Sam Pen啦。Sam Pen 幾好聽啊！我以前有個朋友，佢最大嘅願望呢，就係喺度開間餐廳，對住個大西洋。餐廳個名啦，就叫Sam Pen。係啊，Sam Pen，Samuel Pen。